大家好啊，我係別居然10年人親姐。呢套房係海景2房93平哦，3個陽台哦，2房三個陽台1位嗬。呢個係客廳出嚟就係3號陽台，喺海度睇別墅 K 咯，對到小 K 迎面景觀，風景非常好啊。8樓嗬，第一單元總共20層嗬，而家係8樓，仲送埋一個3萬嘅車位嗬。睇啦，入嚟呢邊係廚房，人氣入戶到廚房係帶到個3號陽台，睇好通風啊！呢業主呢啲牆全部做過嗬，當時買落嚟80萬，呢子用房帶有一個人體睇佢好靚，子用房所見即所得嗬。當時買落嚟呢套房係80萬，家私家電係10萬，嗬，仲有個車位，而家係44萬8可以拎包入住啊，帶埋一個車位埋，洗手間加濕崩嚟。呢個樹屋2個窗戶非常通透啊，保養到93%啊。而家係真係景非常靚嘅一套房啊，保養到嘢非常好。執樓價呢套房係3期愛琴海啊，旁邊出去就係商業街交通中心，3期交通中心仲有市場啊，生活非常方便，買嚟度假、擁樓啊、過冬啊，白班朋友都非常好。有興趣直接用我10年人親真姐睇樓，拜拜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